Hello，大家好，相信大家都試過瞓捩頸嘅。如果瞓捩頸嘅情況，你係純粹扯住，冇刺痛、臂痛、手麻痹咧，咁以下動作可以做嘅。如果有刺痛、臂痛、手麻痹啊，就第一時間要去睇醫生。好啦，咁瞓捩頸嘅時候，最好就係沖個熱水涼先，令到個身體暖啲，肌肉咧腍翻啲。如果你話我唔沖熱水涼嘅，你可以揾個暖水袋，熱敷下你繃緊扯住嘅肌肉。好啦，敷完暖水袋或者沖咗熱水涼咧，就隨即咧可以攞個 formula， 好啦，碌一碌個上背同埋中背先。嗱，慢慢啦，pat pat 坐好，十指緊扣，擺一個後腦。嗱，你覺得平衡得到啦，你就可以慢慢低少少。平衡麻麻咧，你可以咧雙臂夾耳仔都得嘅。好啦，如果你覺得平衡好嘅話，升起個 pat pat，係啦，就來回按壓上背兩塊肩胛骨，中背。係啦，咁我哋先放鬆咗表層嘅背脊嘅肌肉先，來回按壓大概2至3分鐘左右，基本上咧就慢慢會鬆翻少少啦，因為個肌肉入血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攞個單波或者網球都得嘅，單波或者網球就擺喺咧你覺得比較繃緊嘅地方。通常我哋咧瞓捩頸咧都係呢啲位置，我而家手摸住呢個位置。擺喺呢一個嘅地方啦，你可以瞓喺度按壓佢嘅。咁點樣做咧？望一望啦。好，咁我咧就係頭先擺翻喺嗰個位置咯。好，擺好咗之後咧，個人瞓低平放。你嘅雙腳可以動起踩地都得嘅，下巴指向胸口，打圈。係啦，逆時針、順時針咁樣打圈。做幾耐到咧？大概2至3分鐘。咁你記住左右兩邊都要做喎。做完之後咧，先至慢慢起翻身。喐一喐個膊頭，係啦。OK，就應該係舒緩翻好多噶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先可以慢慢咧擰下條頸。係啦，耷低啦，岳高。再長氣講一次啦，瞓捩頸唔好即刻拉個頸喎，拉唔到嘅，好容易會受傷嘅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